又係我？你隻眼神咁無良，你想點啊？喂，偉大，你唔係咁睇我嘛？我義氣乾民，對你嘅景啊有如滔滔江水，你連綿不絕，有如黃河泛濫，一發不可收拾。死仔仲講你賣友求榮，冇義氣。唔係你偉大，一個少過兩個死啊！最憎係有我同你拜山嘛。老友，冤有頭債有主，你要人同你打出嚟啊！你做乜扮女人啊？乸型！大膽，見到神龍教主仲下跪？做咗教主都唔使扮女人啫。喂，小寶，我講過一定會翻嚟揾你。你唔認得我啦？神龍教聖女龍兒。嚇，係你？你整容嚟啊？呢個只係我嘅廬山真面目。哦，你家陣先好樣好多。喂，係咪好樣嘅意思啊？係。喂，既然大家識得嘅，二口六面講清楚冇事啦。多龍，我哋走啦。喂，先生，你兩個識啫喎，我唔識你嘅喎。教主走先。哇，你玩到咁準你！